假如員工比老闆有錢，遲到罰款2嚿水。鮑魚啊，唔該，你以後唔使再日日喺度等我啦，老細。個實習生過嚟，你去市中心訂最貴嗰個 KTV，週末咧我要同個靚女客戶過去。哦，喂阿爸，週末我哋老闆要帶客戶去我哋屋企嘅 KTV 度 high 喎。你講嘅係邊一家？市中心20幾間 KTV 都係我哋撈實習團嘅喎。知啊，因為你關晒佢啦，俾我哋老闆到時候自己揀啦。好，搞掂咯。講個好消息俾你哋聽啊！我屋企拆遷啊！所以咧，我打算執咗間公司嘅，你哋唔使返工㗎啦。啊，咁慘咩？咁你咪連屋企都冇咗？喂老豆，我哋家族集團係咪有個項目要拆吊蟹村啊？哦，你可唔可以避開167號啊？嗰個係我老細屋企嚟㗎，你拆咗佢會無價可歸㗎。OK。老細你放心啦，我幫你保住咗間屋啦。你俾心俾間公司啦。喂，房東，咩啊？加租？喂，咁樣嘅話，我唯有執咗呢間公司㗎咯喎，你可唔可以通融一下？係呀，阿仔，你做乜鬼嘢啊？夠膽死加我老細租？咁我呢份工作做唔做啊？你嗱臨領租啦！真係啊！哎呀，老細唔好意思啊，我呢個仔唔生